喂，Hello，大家好啊，又係槍王啊！嗱，今次咧同大家咧去玩呢一部我想玩好耐，其實咧哥斯德呢一部 S30咧係基本上我覺得係最抵玩嘅 ESS 9039 Pro，仲係要4粒啊！呢一部只不過係賣萬零蚊嘅機咧，就已經有晒而家現今最勁嘅解碼㗎啦。所以咧就叫阿馬 Sir 咧今日咧就車咗部S30上嚟俾我玩。咁我而家首先咧我就因為其實部 S30咧佢係有埋 Rendler 啦，即係佢有個 LAN port 咧係可以俾你直接插條 LAN 線，跟住咧你就可以透過因為佢有 One Ready 啦，跟住又行 UPnP 啦，咁所以咧我今次我就首先我用咗 UPnP 用 mConnect 咧去用埋佢去做個 streamer。跟住咧就一條平衡線咧就過翻落去套 Audio Research 嗰度開聲，咁我又開聲俾大家聽下，咁啊一路聽歌咧，咁我一路喺度介紹嗰個部 S30嗰個賣點俾大家聽下先。第一部哥斯德嘅 S30咧，其實最勁嘅賣點當然就係佢用咗4粒嘅 ESS 嘅 ES9039 Pro 嘅芯片啦。咁至於佢個 clock 嗰方面咧，就係用咗最貴嘅 OCSO 時鐘噶啦。嗱，咁而佢個機內咧，其實佢每一級每一部分嘅電路咧，都係用咗獨立供電系統嘅。咁而入邊咧，亦都有2隻嘅50VA 嘅訂製級環流啦。咁而將 analog 同埋 digital 咧係完全分開獨立供電嘅啦。咁而4粒嘅9039 Pro 咧就係只係用咗 DA 嘅部分嘅啫。咁而其他嘅周邊功能咧都係自家開發嘅。咁而另外咧講翻嗰粒 clock 咧 OCSO 咧，佢其實佢買咗翻嚟之後咧，亦都係做過個優化嘅。咁而用家咧亦都可以自己咧再外接一個10M 嘅 clock， 亦都可以嘅。咁至於 IES 嗰方面咧，係可以入到去個 menu 嗰度自行設定㗎啦，就勁方便嘅。而佢 analog 嘅輸出部分咧，就係用咗 Class A 電路嘅。嗱，咁而 S30佢入邊咧，亦都係內置咗前級嘅功能嘅。咁而份窩冧咧，亦都唔係一般嘅數碼窩冧嚟嘅，佢真係用咗咧 R2R 嘅電阻式窩冧嘅。咁至於個 streamer 部分咧，就係支援晒 Woon 啦、Spotify 啦、NNA 啦、AirPlay 啦、UPnP 都可以 support 到噶啦。Look at me, I'm as helpless as a kitten up a tree, and I feel like I'm clinging to a cloud. I can understand, I get misty, just holding your hand. Whoa. 你是你，個個算你長得大，現在就是在之前，不等於一起過活不怕捱，用微笑回覆這份疑惑，我不開心也只想你開解，你懂得怎關懷愛。I used to think that love was just a fairy tale, until that first hello, until that first smile. But if I had to do it all again, 難路遇遍似雪花，飲泣的你凍嗎？這風褸我給你磨到有襟花，連掉了職也不怕，怎麼始終牽掛？苦心選中今天，想車你回家。喂，好啦，咁我哋不如睇埋佢個面板啦。嗱，首先咧呢一部 S30咧，其實面板咧就真係一個 display 嚟嘅啫。係啦，咁大家而家見到啦，真係一個 display 就冇其他掣嘅啦。除咗嗱呢粒着燈呢粒點影到咧？影到呢個 OK， 着燈呢粒就開關掣嚟嘅，係啦。咁而家唔好撳佢啦，當然。咁就呢邊咧，其實就係個 display 嚟嘅，係啦。咁
表，即係而家 display 咗我而家用緊 AES 啦嚇。咁而呢一邊咧就係加減咧，就係嗰個佢內置嗰個前級係啦。如果你係着咗佢個前級嘅話咧，嗱當然啦，你而家見到佢係 fix 咗啦，咁我就bypass 咗佢個前級嘅。咁如果你真係需要用到佢嘅前級嘅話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咧去撳翻加減個渦輪嘅。咁至於個齒輪呢一度咧，如果你輕觸一下嘅話咧，我俾你睇埋嗱。其實咧輕觸一下嘅話咧，其實係校嗰個 input 啊，係啦，譬如 USB input 用翻佢嗰個 Streamer 即係佢 renderer， 頭先你哋聽嗰個啊，跟住仲有係IES 呢啲全部輕觸式。咁如果你要入去 setting 嘅話咧，你就只需要撳實佢。係啦，跟住佢咧就會去到你呢個版面㗎啦。係啦，咁入邊咧有好多嘢 set 嘅。咁如果你哋有興趣想知道嘅話咧，咁我喺下邊擺條 link 俾大家上網睇啦。因為好多功能我唔喺度講啦。咁我哋不如咧而家咧甩埋部機出嚟，我哋睇埋嗰個機背啦。好啦，咁我哋睇埋個機背啦。嗱，其實咧個機背咧就齊晒所有嘅端子嘅，基本上你而家見到我哋由最左手邊可以睇起啦。嗱，首先咧就係嗰個 output 啦，咁佢有平衡 output 啦，同埋 RCA output 啦。咁跟住隔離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個10 M 嗰個 clock 嚟嘅，係啦。如果你係需要用到個10 M clock 嘅話咧，就喺呢度駁噶啦。跟住咧就係個 IES 啦，咁跟住有 coaxial 啦，有 optical 啦，跟住有 AES 啦。頭先你哋聽緊嘅聲音就係透過 AES 噶啦。好啦，咁跟住咧隔離呢一度咧就係個 USB 嘅2.0啦。咁而側跟呢一個咧，你見到有個 card slot 咧，其實佢係放翻你update 翻個 firmware 嘅啫。即係換言之咧，其實你可以喺個電腦嗰度咧 download 咗嗰個 firmware 落去張卡嗰度啦，跟住直接插落去就得㗎啦。咁跟住就有個 LAN port 啦，跟住隔離呢一個咧寫到明㗎啦，都係放翻 update 用嘅啫。咁跟住再隔離咧就係 left channel 啦，left channel 嘅 output 啦，咁 RCA 同埋平衡啦都係一樣嘅。咁跟住咧就係個 IEC 插啦，係啦。咁所以咧，基本上頭先你哋見到嘅嘢咧，就係佢如果你話個 digital input 嗰度咧，而家現今需要嘅 input 咧，其實佢都齊備晒俾你㗎啦。Look at me, I'm as helpless as a kitten up a tree, and I feel like I'm clinging to a cloud.I can understand, I get misty, just holding your hand. Walk my way, and 1,000 violins begin to play. 你是你，個個算你長不大。現在就是再次前，不等於一起過活，不怕捱。用微笑回覆這份疑惑，我不開心也只想你開解，你懂得怎關懷。I used to think that love was just a fairy tale.Until that first hello, until that first smile. But if I had to do it all again, 難路遇遍似雪花，飲泣的你凍嗎？這風褸我給你磨到有襟花，連掉了職也不怕，怎麼始終牽掛？苦心選中今天，想車你回家。喂，啱啱聽完啦，黐線嘅，有冇搞錯？喂，17,000蚊。嗱，我頭先咧，我哋聽過Streamer 啦，就喺個 S30連埋份 DAC 啦，聽過一次。其實嗰次咧，我覺得咧就已經其實收貨啊，講真，因為我覺得以17,000蚊又 Streamer 又 DAC 又成咁樣咧，其實我覺得已經收晒貨㗎啦，冇投訴可言嘅，基本上仲有啲驚喜嘅添。嗱咁而頭先咧，當我接駁咗部 Ultra 做 Streamer 啦，跟住部 S30做 DAC 之後咧，
嗰個接駁方法咧，我就頭先我都講咗㗎啦，就係 AES 啦。總之一條 AES 我就掉咗過去啦。咁啊，跟住平衡線就喺部 S30咁樣過翻去個 Audio Research 嗰度。哇！嗰個聽感咧，即係當然其實咁樣去夾咧，其實係好黐線嘅嘢嚟嘅。因為講緊喂呢部嘢都廿幾萬啦，係嘛？咁啊夾部17,000蚊嘅解碼，但係我覺得一啲都唔失禮。17,000蚊大佬，17,000蚊點解可以有咁嘅聲？我都唔明白點解嗰啲生意點做啊？你話咁所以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呢部17,000蚊嘅 DAC 咧，因為我自己試過好多唔同嘅 DAC，最近我都試咗好多 DAC 啦。咁你話佢嗰個表現咧，我覺得佢比一般而家市場上用緊 ESS 嘅9038 Pro 嗰啲 DAC 啦，佢係會比較快聲啲、開揚啲，同埋 detail 嘢係多啲嘅，係比起9038 Pro 係更加多嘅。咁但係咧，可能喺個中頻嗰個肉地嗰度咧，可能就唔夠9038 Pro 咁厚聲少少。因為9038 Pro 我覺得係厚聲少少嘅，因為而家就咁樣聽嘅話，係啦，咁所以但係當你一諗到個價錢，喂17,000蚊啫喎，我覺得咧，其實基本上咧，如果你而家本來係用緊我諗3-4萬蚊一部 DAC 嗰啲用家咧，我建議你快啲去聽下呢一部 S30，真係堅唔係講笑。咁嗱，頭先你哋自己聽都聽到啦，咁樣咁而家呢部 S30咧，阿馬 Sir 咧試完之後咧，佢又唔留低㗎啦，佢又拎翻走㗎啦，因為佢鋪頭咧都要 demo 俾佢啲客戶聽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試部 S30嘅話咧，咁記得打翻呢一個電話，揾翻阿馬 Sir， 係啦，預約翻得㗎啦，咁喺觀塘嘅啫，好冇？咁今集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